大家好啊，咁啊歡迎繼續收睇啊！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咯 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。咁今日揾你一隻咧 Bulgari Diagonal 嘅金錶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呢隻咧咁其實都有好多朋友問過我呢隻錶嘅問題嘅。咁呢一款咧咁啊 rubber 嘅外圈啦，佢有一隻咧就叫 aluminium 嗰隻咧，佢有金嘅版本嘅。咁嗰隻亦都係近似咁上下嘅。咁呢隻咧咁講一講先啦，18K 嘅 rose gold 啦，42mm 嘅直徑啦，個面就陰陽色面嘅，有啲似嗰隻 Celeber 303。即係用 Fracture Brigade 機嗰隻咁嘅感覺啊，但係呢隻係 ETA 嚟嘅啫，就並不是用 Fracture Brigade 機嘅機芯嘅。咁一個 rubber 嘅 Bulgari 外圈啦，配條膠帶啦，針扣。隻錶咧就42mm 嘅直徑，佢有啲細尺寸啲嘅38嘅，咁啊42係最大㗎啦。咁啊戴上手亦都略大嘅。咁我亦都推介啲朋友啦，即係成日都講，金錶其實如果有時啲幾皮嘢你買到嘅，你唔使睇㗎啦。其實如果你中意個款，眯埋眼掃落去得㗎啦。因為依家啲咁嘅金錶嗱，即係大家又睇留意下係咪啊？其實咧，你話如果幾皮嘢，尤其是中幾萬嗰啲啦，即係唔好話喂，即係唔好話9萬、9萬9、9萬幾嗰啲8、9萬嗰啲啊，叫大幾萬啦。即係中幾萬嘅，即係譬如你5、6皮嗰啲啦，其實啲金錶咧，真係依家唔多嘅。依家即係點講咧？大部分都係啲。留意下就斯文錶為主，如果你係需要運動錶嘅，始終隻錶翻咁上下大，隻翻咁上下重稱，咁啊買少見少。以前啲 Bulgari 咧有啲細啲嘅，咁38啊，你成日都見到啊，唔知去咗邊度嗰啲，依家突然間少咗好多。咁啊呢隻錶咧，咁都要介紹一下啦。咁啊咁啱得咁巧，其實我買一隻新嘅 AP，咁咧就上網做下功課啦。咁 AP 咧原來而家嗰啲金嗰啲咧都係一個 rubber 嘅圈嚟嘅喎。可能好多朋友會抗拒，哇膠圈唔好啦，膠啊喂，可能大家會有個感覺係點啊？哇，好易爛啦，或者唔襟啦。始終啲拍攝嘢遲早都會老化會換啦。咁我都唔反對呢個觀點嘅。咁但係咧膠有好多種。咁小弟以前做啲生意都係有啲橡膠有關嘅。咁膠咧有啲嗰啲 PU 啊，嗰啲 TPR 嗰啲咧，咁啊一耐咧就直情係爛晒嘅，好氧化嘅，好似大家啲波鞋嚟，大家明白啦。有啲朋友話咧儲鞋，我真係得啖笑，即係點儲啊？啲喂鞋咧，你個底咧橡膠底嗰啲咧 rubber 嗰啲咧，個底就唔會氧化嘅，但係耐得滯咧會龜裂嘅，都係會嚇。咁第二，喂對鞋咧，即係你睇到好多係啲膠嘅部分，最容易啲鞋脷啦，咁同埋可能個底啊側邊嗰啲邊啦，咁其實冇得儲嘅，即係一樣嘢咧。咁當然啦，鞋又唔值得幾錢嘅，正常嚟講啊。咁但係有時我睇 YouTube 有時啲片咧，啲鬼佬有啲都黐線嘅，即係嗰啲唔知咩。即係唔係話買巴黎世家，唔係買 Hermes LV 嗰啲波鞋喎，即係買翻啲 Nike 啊，可能買到登都或者買 Jordan 嗰啲唔知乜嘢特別版咧，話點幾千蚊美金喎，唔係港紙喎，幾千蚊甚至乎成萬蚊美金一對，哇！我心諗啲鞋邊度擺得㗎？過兩嘢，即係兩嘢就散㗎啦嗰啲，即係你最多咪俾你擺幾年，一定難嚇，掂下都有罪啊！真係嚇，一摸落去隻手黑掹掹咁啊！如果你個底咧係好腍嗰啲叫 PU 嗰啲，撞死嗰啲。一定爛嘅，即係叫做咧膠，即係嗰啲硬身嗰啲 rubber 啲已經叫做襟劑啲嘅啦嚇。咁啊講翻隻手錶啦，咁啊配一個橡膠嘅外圈，咁一條膠帶。咁呢兩粒嘢咧，之前亦都更正翻大家少少資料啦，以前都講過呢兩粒嘢。咁其實呢兩粒嘢後尾咧問到專門店咧，原來呢兩粒嘢真係金做嘅。咁但係呢條帶咧都已經冇得再配啦。而家新嗰啲咧有呢條帶，第一兩粒又冇咗，變咗就全膠啦，咁啊平好多啦嚇。咁呢兩粒嘢真係金做嘅，咁呢錶都係以前做落㗎啦。你話依家咁，喂，即係有時其實你又好考人嘅。你隻錶呢條帶都整啲金嘅喺度，咁即係叫人點咧？人哋條帶梗係殘爛先至換㗎啦。但係你有啲金喺度，咁又冇得搞落去。不過咧，原來咧，我後尾問咗個前輩啦，咁啊佢教我原來咧要拆都拆到出嚟嘅。但係當然你要揾翻條啱裝㗎。呢度有條恤嘅，你懟咗出嚟之後咧，呢粒嘢會跌出嚟嘅。咁呢塊金片嚟嘅，真係金嚟嘅。咁咧，你如果揾一隻咧，如果全膠嗰啲就裝唔翻落去㗎啦。你揾隻咧係有啲係鋼㗎嘛，銀色㗎嘛，但係都好似停咗產嗰隻帶。咁你咧就懟嗰粒銀色嘅出嚟，換粒金色落去，咁咧就可以做到㗎啦嚇。咁啊戴上手都幾好睇㗎。其實咧咁啊配膠帶我都幾中意膠帶錶。以前膠帶錶啲人好抗拒嘅，覺得哇膠帶咧好即係比較低檔啲 cheap 啲啦。不過咁講啦，而家 APPP 都好多都係膠帶啦。咁啊
物底嘅設計嗱，好多朋友咧都問我一個問題，我答過 N 咁多次㗎啦，咁啊喺度一次過解答啦。咁啊個底話嘅黑色嘅係咪金染黑佢啊，或者係啲物料咧？咁啊當然唔係金嚟㗎呢塊嘢，如果金佢都唔會染黑啦。其實咧試過有啲牌子咧就真係將隻金標咧真係電黑佢嘅，呢個就係 Franck Muller 係真係有呢咁嘅事發生嘅，真係咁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好荒謬，但係佢真係好捨得抌本啊，真係但係真係金做㗎。咁咧呢個底蓋咧就 Titanium 嚟嘅嚇，亦都唔係鋼，亦都唔係啲乜嘢。不過咧又咁講啊，一個底蓋我唔知點解係要咁做啦。咁因為佢有啲款都係咁啊。咁我覺得又初初睇到有啲礙眼嘅，真心我自己都覺得。不過諗深一層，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啦。可能我防水性佢諗住好啲啊，或者做堅固啲啊咁咯嚇。因為有時你諗下，依家好多錶整個透明底嘅，咪又係咁樣整塊玻璃咁啊，整塊玻璃就算。咁啊，可能啲朋友會斤計較，喂覺得隻錶梗係金啊輕咗咯。不過我話聽大聽啊，梗係輕過金好多啦。咁塊嘢都唔係佔咗幾重嘅重量。咁呢錶咧，你冇睇少咁嘅樣啊，其實個重量感咧都好犀利嘅，真係重得好緊要。咁呢隻錶咧都係得幾皮嘢嘅啫，咁啊。6-7皮啦，咁啊又唔止有5-6皮啊，6-7皮啦。咁我覺得咧，想揾隻大 size 咧，咁都玩得過。咁啊，最後一點啦，啲朋友話：哇，咁個圈第日崩咗，咁其實我覺得又冇咁容易啊，因為呢啲料又唔會龜裂嘅，即係 rubber 嚟嘅。咁同埋喂，你見 AP 都仲做緊啊，咁啊 AP 因為我買咗隻金圈㗎嘛，咁大家可以睇片啦，我會拍條片嘅。咁啊金圈嘅，咁我見到咦，原來冇再做㗎咯喎，變咗係轉咗 rubber 圈，喂，但係 AP 買40幾萬喎，50萬都嚟緊咯，46-47萬喎嚇，咁啊但係呢啲只係得翻個零頭啫喎，如果你二手價咁你話個圈咧，我可以答你一樣嘢啦，AP 又好呢啲又好啦，咁上行一定有得換嘅，100%有嘅，咁亦都一定唔貴嘅，交嘅收得你幾錢啦，不過咁依家啲行咧都好抵死嘅，即係咧你冇可能咁輕易咧就放過你走嘅，一定要幫襯下先啦。咁一定我相信需要你 service 咗 full service 佢先會肯同你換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即係正常嘅嚇。咁我諗都差唔多啦。咁我諗個圈咧，如果你正常戴都10年8載都即係都正常都冇嘢嘅，呢啲咁嘅 rubber 10年8載都冇嘢，咁你10年8載，我覺得隻錶10年8載買一次啦。Bulgari 抹油肯定平過 AP 嘅，咁呢點就好啦。今日咧就分享呢隻Bulgari Diagonal 18K Rose Gold 加呢個 rubber 嘅，咁多謝大家收睇。